大家好啊！今日個話題咧就係Donald Trump 嗰個自時定盤嘅一啲不合理性啊。咁點解會有呢一個即係話題咧？就係前排啦，就有段時間咧就見到好多師傅就攞咗呢個案例分享，咁就話咧佢26年咧丙午年咧應該好大件事啊，因為咧個流年福德宮咧疊大命加疾厄啦，咁三個忌喎，咁啊真係好大鑊咁樣，咁大家都攞嚟講嘅。即係我本身其實我唔係好睇命人盤嘅，咁即係大家即係網上揾到咩時間咪照入咯，即係唔會話特登對嗰啲嘅。咁但係一望呢個盤咧係有一個好強烈嘅不合理性嘅，就係咧咁首先呢個疾厄嘅忌咧係丙同機昌年啊嘛，佢係忌再離心忌嘅，係啦。咁見到如果忌嘅能量喺個宮位度過剩咧，其實係會拉破同組嘅。咁佢個新年六又喺呢度啦。喺個夫妻宮嗰度，咁咧我即係第一時間就望到，咦？咁你個疾厄個忌拉破個夫妻宮，夫妻宮咧如果用疾厄宮立極就係疾之田咯，咁即係夫妻就係健康嘅收藏處喎，咁樣即係疾厄就係健康嘅疾厄係代表健康嘛，夫妻就係健康嘅收藏處啊嘛。如果乜乜的收藏處啊，或者乜乜的福啊，乜乜的疾咧，俾本身嗰個宮位破咗咧，其實就係會特別傷咯嗰條線。咁你睇翻呢個天同祿，咁你身體嘅收藏處仲要係天同就係福星啊嘛。咁呢個天同祿咪就係福氣咯。咁咧佢就會俾呢個廉貞忌破咗個祿喎。跟住咁你話疾厄破夫妻，咁唔一定講健康嘅，咁你都要睇翻個羅恩宮係咩噶嘛，係咪先？咁佢又丙戌年出世，咁羅恩宮咪戌年咪就係疾厄咯。如果佢個羅恩宮唔係疾厄，我都唔會講到咁老定，就係話呢條生命線受損啊。但係咧，因為佢羅恩宮已經係疾厄，跟住咧個疾厄宮忌離心忌破咗夫妻個天同祿。咁就係會因為廉貞忌的事情而令到個福氣受損啊，或者個身體受損啊。其實成條線嗰個健康係損到 PK 嘅。咁你仲要睇翻佢係即係因為啲咩原因係個健康受損？廉貞忌丁火啊嘛，廉貞屬丁火啊嘛。咁所以佢咁樣有個咁重嘅能量喺度咧，咁佢就比較多屬火嘅，多數可能眼睛啦、心血管啦咁樣。咁呢樣嘢喺八字都反映到嘅，因為佢係夏天出世啦，跟住你又見到佔味啦，即係呢個盤啊，即係火係十分之旺嘅咁樣，即係無論八字啊定係呢一個紫微斗數都會一望呢個盤。就即係覺得好大問題咯，第一時間個健康，咁但係佢差唔多8張嘢噶咯喎，咁樣所以就覺得會即刻有個好強烈嘅不合理性。咁你話淨係一個原局嘅象，又唔可以話即係淨係講一條線落，又唔可以話講死係有啲咩問題嘅。咁我都後尾就做咗好多研究啦，做咗好多資料去 search 啊，即係比對即係咪真係呢個盤未知係符合佢咧？咁我後邊都會再介紹嘅。咁咧即係其實呢個話題之前喺 Thread 度出過啊，咁都好多師傅留言啦。咁但係我發覺好多人都係冇對應過嗰啲理法嘅問題咯，好單純就係用個星曜去對應性格，就話睇淨係用星曜去判人嗰個心性，就話個字時唔似嘅。咁首先一樣嘢，其實同一日出世嘅人咧，性格本身就好大機會會好似咯。當然唔會 exactly 一樣，甚至孖胎佢都會有唔同嘅際遇。但係理論上點解會好似啊？咁首先你八字嘅角度，你年月日同一日出世，3條柱係一樣噶嘛？呢個對八字有 concept，即係你係有邊啲唔同係條時柱唔同嘅啫嘛，唔同時辰嘅話，但係3條柱係一樣噶嘛，咁所以都會有好多共通嘅地方咯。咁我哋西占嘅角度咧，咁我戴頭盔啊，我唔識西占嘅，但係如果你上網撳開啲盤，你都會知道其實同一日出世嘅日月水金火落入個位一樣咯，即係除非你月亮窄界啦，咁有機會都即係可能同一日裏邊都會轉下一個月亮嘅。咁但係即係如果當唔係窄界嘅情況，同一日基本上一樣咯。有咩唔同啊？宮位唔同咯，上位唔同咯，上升星座唔同咯。咁但係我哋判性格用日月水金火已經可以判到即係嗰個人大概啲行為啊、心性啊嗰啲。咁所以其實同一日出世又係好似嗰啲性格。好啦，我哋講埋紫微斗數。咁紫微斗數咧，如果大家有嗰個基本盤嘅 concept，就知道基本盤係就得6組嘅啫。有邊6組啊？紫微獨坐、紫府、紫貪、紫煞、紫破、紫相，用個即係紫微星去做一個基本盤嘅定位啊。咁咩意思咧？
以子府、紫微天府嘅盤組為例啦，譬如你個命宮係紫微天府，你下一個宮位一定係天機咯，跟住 ending 破軍咯，順住去嗰個十二宮個排組一定一樣噶。咁你話唔係喎，我個命宮落咗係天機喎，一樣啫嘛。你個命宮落咗係天機，咁你兄弟宮咪破軍咯，你夫妻宮咪太陽咯，嚇，即係如此類推。咁你用七殺又做個例子講下咁樣，七殺命宮，咁佢個兄弟宮就一定天機天梁啊，夫妻宮一係天上嘅。咁但係你褪翻，我今次話個紫微七殺坐咗個夫妻宮，即係空宮定位嘅，咁佢兄弟宮咪變空宮咯，係啦，跟住佢個夫妻宮咪變紫微七殺咯，佢個子女宮咪變天機天梁咯，嚇，如此類推。咁所以咧，基本盤就得6組嘅，咁佢就會砌落唔同嘅12宮啦。咁呢個都可以做命宮，呢個都可以做命宮，呢個都可以做命宮。咁但係你砌翻嚟嘅組合就係72個咯。咁所以我哋就係話基本盤就得6組，乘翻12個宮位就係72個盤組。咁樣當然你都可以拗嘅，話咁你用細星曜啊、北派嗰啲飛星字化去再判嘅，因為都可以好大分別咯。係嘅，咁但係但係我見到留言覆嗰啲師傅都係冇用過任何北派字化嘅技法咯，單論星曜去論咯。咁所以我就真係想。我就覺得咁樣其實嗰個即係你咁樣用星曜去論心性咧，嗰個炒車機會率係達至99%㗎，即係佢去幫人定盤啊。你基本盤我唔計細星曜啦，淨係計啲主星啊或者主要用嘅星曜啦。全球人口有80億喎，咁你得72個盤組。如果你玩紫微斗數，我當你就算唔係全職做，你業餘玩，你對得多盤，其實你都知道其實基本盤係好容易撞㗎咯。咁所以即係你撞盤，你唔睇其他細位，啲性格係多多少少會有啲似咯。如果你用星曜，咁但係星曜有好多陣意思噶嘛，一象多應噶嘛。就算同一個基本盤嘅人嘅際遇都可以好唔同嘅。咁但係你用嚟論心性就好容易炒車咯，亦都所以我就成日話心性唔可以做一個定盤，即係嗰啲擇界時辰咧要對盤嗰啲咧，唔可以攞嚟做定盤咯，要比較。最好就係揾嗰啲即係事件嘅應期啊，或者一啲六親嘅相處情況啊，啲對待啊，或者係你六親嘅情況會好啲咯。咁有啲人話睇咗神士個盤覺得唔似嘅，咁我哋陣間就望下啦。咁同埋一樣嘢，我會覺得點解你揸起人哋個盤就覺得好了解人哋咧，或者你隔住個電視啊，或者啲網絡嘅資訊啊，就會覺得對嗰個名人好了解。有時我哋人類連自己都唔係好了解啦。咁啊，你隔住個網絡認識嘅名人，你哋又會好 confirm 佢個性格唔係咁㗎咁樣。即係你點知啫？佢熒光幕一個樣，佢暗啞底一個樣。我成日都話論心性係好多層次嘅，即係你自己一個人嗰陣一個樣，你對住你老婆、你老公一個樣，你對住你阿爸阿媽係一個樣，你對住你同學一個樣，返工一樣樣。所以我平時幫啲客論心性，我就唔會直接話你勤力，你懶咁樣，跟住唔會啊，即係我會話俾你知你一個人嗰個狀態係點咯。你對住公司唔係好熟嘅同事 hi bye friend 有唔同嘅狀態咯，你哋要親密嘅人有一個狀態咯，係要咁樣去論咯。咁所以你點知佢對住熟人點啫？你見到佢都係佢公開，佢喺 Twitter 或者即係而家嘅 X 啦，即係又或者係佢網絡啊，或者透過電視好多唔同嘅平台嘅一啲發言，你點可以寫包單？你知道佢本身係咩人咧？所以又係即係又係唔 OK 咯嚇。好啦，咁同埋咧。我都係即係叫揾啲西占朋友傾翻偈先知啦。呢個咧係一個Donald Trump 嘅一個官方個出生時間啊。咁原來咧即係喺西占嘅世界咧，佢哋係會有啲認證嘅機構啦，跟住係即係專係幫一啲名人嘅盤咧去定一啲可信性嘅評級㗎。咁嗰啲可信性嘅評級咧就有分 AA 啊、A 啊、B 啊咁樣嗰啲咁嘅嘢嘅。咁 AA 咧就係一個好高嘅可信性嘅，因為咧。如果係去到一個 AA 嘅評級嘅話咧，佢係代表佢嗰個係透過一啲出生證明去證明咯，即係嗰個文件咧係醫生親自寫嘅，即係話由接生嗰個醫生等到成個 BB 出咗世，佢再去 mark 嗰個時間嚟嘅，咁所以可信性非常之高啦。咁有啲網友就即係分享就話覺得除咗自時盤
辰時盤，喂午時都有機會喎咁樣，但係其實咧午時係一定唔會咯，係啊，點解啊？因為呢一個咧1054呢個時間咧，suppose 就係阿侵侵出咗世之後。跟住醫生去 mark 嘅一個時間噶嘛，咁有啲坊間有啲講法就係 BB 有機會個頭即係生產嘅過程啦，個 BB 個頭出咗，但係個身體未出咧，佢已經起咗命盤嘅。咁你連個成個 body 再出埋再 mark 時間咧，有機會當中個過程可能掙扎幾分鐘至10零分鐘唔出奇嘅。咁計埋醫生。即係個 BB 出咗世，可能抹下身啊，或者係即係執下啲手尾先至再正式 mark 個時間，即係你唔知你生產嘅情況好混亂噶嘛。咁有機會呢個出生嘅時間咧，佢哋對西占嗰邊啲占星師咧對盤嗰陣會較早5至10分鐘會覺得更加準確咯。咁但係我所以想表達一樣嘢，呢個時間醫生寫啊嘛，唔係阿媽憑記憶噏出嚟咧。咁變咗一嚟可信性高啦，二嚟咧呢個時間係只會有早，唔會遲噶，係唔會遲噶。因為你唔會係未生出嚟我就已經我 ready 佢係呢個時間起咗盤㗎啦，你姑娘你 mark 定個時間，即係唔會咁樣操作㗎嘛，一定係 BB 成個身出咗世啦，我 confirm 佢係一個出世嘅情況底下，即係唔知中間有冇掙扎下嗰啲啦，先至寫個時間㗎嘛，咁所以係一定係之前㗎咯，即係如果你要再調準少少個正確時間，咁所以即係我哋嘅認知啦，就係9至10點就係巳時㗎嘛，嚇，咁佢唔會係11點後㗎嘛。係啦，即係佢一定係1054之前㗎嘛，咁所以咧呢午時呢個盤咧就一定100%唔係嘅，呢個唔係一個玄學嘅角度去睇，呢個係一個 common sense 嘅角度去睇。大部分我嘅中原嘅師傅咧係會直接用1054呢一個時間去起盤啦，又有個問題，因為咧紐約咧當其時咧即係會有夏令時間㗎嘛，即係佢出世嗰陣。咁所以一般嚟講，我哋要調早1個鐘咯。咁你調早1個鐘，即係0954喎。咁喺中原嘅角度，9至11點都係巳時啦。咁點解會辰時啊？咁陣間可以再講多少少嘅。即係呢樣嘢我都係最近先知嘅。原來咧喺唔同嘅地區咧，同埋唔同嘅日子咧，嗰個12時辰劃分咧係唔會一樣嘅，即係唔會 exactly 呢個11至11點至1點就係午時，跟住就未時，即係唔會踩正啲交界時間就即刻轉時辰咯。係唔同地區同唔同日子嘅劃分都唔同咯，所以我哋要攞翻，尤其是窄界嗰啲，我哋要攞翻自己正確嘅一個出生時辰咧，係要用一啲網站去對清楚嘅。咁我哋一齊去揾翻侵侵嗰日喺紐約嗰個時區嗰個12時辰嘅劃分俾大家睇啊！咁我哋可以去翻呢個叫Destiny Net 嘅命理網啦。咁咧佢裏邊咧你可以揀翻嗰個命主啦，嗰個出生地嘅。咁我呢度已經一早撳咗係Donald Trump 嗰個紐約嗰個時區啦。咁咧入翻去個叫出生時間啦。咁呢度1946年614，咁已經入咗㗎啦。咁我就撳計算。咁大家可以揾翻啦。如果1054呢個時間咧，你要跟埋夏令喎，跟埋夏令咧，其實佢大概早1個鐘啦。咁佢喺邊度啊？佢就喺辰時咯。佢幾點去到巳時啊？就係9點56分啊。咁你因為紐約好大嘅，你撳少少唔同嘅位都會有少少偏差嘅。我上次撳嗰張圖係9點55分啦。喂，咁都有啲窄界喎。咁即係辰同巳都有機會喎。咁呢個情況其實係要對盤嘅咯。即係如果喺即係有時做啲收費嘅 case 嘅情況咧，啲客係咁樣擲1-2分鐘咧，我都覺得要對盤嘅。咁但係想表達一樣嘢俾大家知，就係首先如果你紐約出世嘅話，你要計埋一個夏令時間啦，同埋原來唔係9點後就 exactly 係
治時個喎。原來咧有啲地區或者某啲日子 jam 出嚟嗰個12時辰劃分係會唔同個喎。而呢一日嘅話係其實9:55啊56分先至係治時喎，即係之前嘅時間都係辰時喎。咁所以呢個就會有啲即係古怪位要大家去留意咯。咁頭先都叫即係即係片頭啦，都分享過啦。咁點解會覺得治時好唔合理咧？就係我哋第一個線路，我哋要重視嗰個來因宮啊。治時個盤咧係疾厄宮係來因宮嘅，而辰時係遷移宮嘅。咁陣間我都會講多少少點解我覺得辰時係，其實我冇好仔細對佢啲刑期啊，但係我覺得就單論原局都好大分別咯嚇，咁所以大家都可以比對下。咁但係我就係見大家都好似唔係好 get，即係上次阿 Fred 唔係好 get 我嗰啲理法嘅內容，所以我再出片嗰個講啦。咁如果頭先就係話，咁頭先就係講到話，如果治時嘅盤咧，咁我哋要揾翻去來因宮啊嘛，佢來因宮就係疾厄宮啦。咁咧佢個原局嗰個疾厄宮已經係有個廉貞忌啦，再離心忌啦，即係有個忌嘅能量過剩，然後咧忌能量過剩會破，即係新年四化嘅能量過剩會破同組嘅，咁咧就係會破咗嗰個即係夫妻宮個天同祿啦。咁你一嚟你其實夫妻你都可以直取嗰個係佢老婆啊，或者佢啲女朋友啊嗰啲嘅。咁但係轉換太極咧，夫妻宮亦都係一個疾之田咯。咁所以如果你嗰個該宮位破翻佢嗰個宮位嘅田宅宮咧，即係要轉換太極咧，係特別傷嘅，係啦，破疾亦都會特別傷，破福亦都係特別傷，係啦，有幾個即係你可以記就係田福疾官都會特別傷咯。跟住咁啱仲要係天同喎，即係個福氣位喎。咁所以咧佢呢條生命線咧係選到 PK 嘅。咁我哋睇下辰時個盤係點樣啦。咁有啲人咧就係話武曲天相喎，跟住即係感覺好似好圓滑啊，好聽話，好公關 feel。因為咧武曲天相好似好啲 agent 啊，公關嗰啲咁嘅感覺噶嘛。咁啊覺得即係有啲術友就話覺得呢個盤好聽話啦。我唔係好記得大家講咩，但係我最記得就係我覺得冇相就咁睇個命宮唔似咯。咁首先咧，經驗話俾大家知啊，即係我嘅經驗話俾大家知啊。你單用命宮論人性格咧，就真係99% 炒車嘅。即係我成日聽最常嘅 case 咧，就話七殺坐命都係 MK 仔女。我話俾你知，七殺坐命嘅人我識好多都係好斯文啊，同埋鱷魚頭老襯底嘅咯咁樣。咁之後再分享啦。咁但係你單用你命宮睇人性格就完全就係即係好容易係會有個錯誤嘅解讀咯。即係有時你講中咗係即係咁啱咯，係啊。我自己論性格咧，我唔會齋睇個命宮，即係我會睇個命宮啦，跟住命遷線啊，即係命宮係本身啊，跟住呢個對外行為啊，跟住疾同官咧就係又係一啲行為上嘅嘢啊，咁內心世界情緒就會復咯。即係我會用好多唔同嘅宮位去判啦，咁呢個又可以之後再開多個 topic 同大家分享嘅。咁但係即係完全，如果你單論星耀，你又會覺得武曲天相好似好聽話咁樣。但係其實如果你識北派，你對字法有 concept 咧，呢度已經即係因為佢哋話覺得侵係一個好有主見，跟住同埋會有啲霸道啊橫蠻嘅一個人嚟嘅。咁但係如果你識字化嘅話，呢度已經有個字化權喎，跟陽武任同。陽武即係武曲權喎。咁咧呢個權咧有離心咧係會奪佢新年四化嗰個宮位嘅權噶嘛。咁咧佢會奪咗佢田宅個權咯。咁其實呢條線已經睇得出呢個人係有啲性格同埋唔係好中意聽話咯。係同埋咧離心嘅字化權咧係會有少少紙老虎嘅感覺㗎。因為咧權咧本身就係自我啊嘛。咁你離心咧，佢就會先有嗰個象先，然後再消散噶嘛。咁所以佢咧成日就會有啲彈弓手，就係譬如佢以前咪成日喺 Twitter 發表好多嗰啲偉論啦，跟住轉個頭有啲新嘅諗法，又推翻佢本身嘅諗法噶嘛。跟住仲有佢本身好似係雙子座噶嘛，咁就係呢一啲咯，就係本身好似好惡啊，我企度好硬啊，個原則我嗰條線係咁啊，但係轉個頭
佢第日心情唔同咗就有第二樣嘢啦。咁同埋咧，佢命宮奪佢個田宅嘅權咧，即係佢嗱睇埋佢來因宮啊，佢來因宮係遷移嘅。係啦，我哋用個即係年干去揾佢來因宮，佢來因宮遷移嘅。咁遷移就係田之田啊嘛，咁咪即係講翻屋企嘅事啊，或者啲不動產啊，或者佢即係屋企嘅資產咁樣啦，或者佢屋企嘅一啲叫做資源咁樣啦。咁佢屋企嘅資源就有個天機權喎，咁呢個都可以定位佢爸爸嘅，係啦，因為天機為男性啊嘛。咁所以即係佢係可以從佢爸爸手中去獲得一啲資源咁樣咯，可以咁講咯。咁所以好初步個論斷都係覺得其實唔似咩，都有啲嘢對應到喎。如果你話單論心性，我反而覺得呢條生命線傷到咁，即係其實我係冇睇其他細嘢，但係我睇啲最大分別嗰啲嘢，你呢條生命線傷到咁樣，點樣可以係一個玩到80歲？即係你唔好去中間破產嗰啲啊，佢一定唔健康噶咯，呢個人嚇有機會係即係有眼疾或者有心臟病嗰啲咯嚇，即係點樣一個咁身體情況咁樣嘅人去玩到80歲仲要做埋總統咧，即係唔係好合理啊？咁但係呢度就即係好粗略咁樣初判斷，又唔係唔符合咯，係啦，即係唔會係單用一個武曲天相或者其他嗰啲星曜就講咯，即係你其實有啲位你睇字化其實你就睇得出㗎啦。咁呢個自時盤嚟嘅。咁首先咧，己土生於5月啦，咁啊身很強嘅。你要留意呢度有個巳午未㗎，即係火係十分之旺㗎。咁我聽有啲朋友就話專旺格咁樣，咁但係你專旺咁你都即係你火燒到咁樣，咁你都俾滴水啊咁樣，即係呢個大運係佢已經年紀好大㗎。即係你唔好理佢之後啲大運，我哋睇佢少年嗰啲大運啦陣間。咁呢個咧。就都火旺嘅，但係冇咁誇張，同埋佢神中咧係有滴癸水嘅，咁咧我哋叫就係呢個即係大火中有啲調候啦，咁所以我即係會覺得呢個人即係有啲人專旺格，佢好有 talent， 好有才華，咁但係佢都可以係即係高攻鄙薄嘅法師咁樣噶嘛，即係有啲人好有天賦，但係身體比較弱噶嘛，即係我會覺得似係呢啲咁樣咯，咁但係呢個就咁其實佢個印都唔弱啊，呢度午未有火。仲要咩人午戌喎？唔係，即係唔好理大運 sorry， 係啦，又誤導咗。即係你午戌喎，即係個火都 OK 啊，個印都幾旺，呢度仲要官印喎，係咪先？咁其實都係靚嘅咯，個八字。印星為格局用神啊嘛，係啊，睇年柱透速啊嘛。咁變咗佢個上神就係官啦。咁我哋揾埋佢元神財喎。咁你冇財去生個官，冇財官印。即係都個效果都冇咁好啦，咁所以呢個神中嘅一滴癸水就有個微妙嘅作用咯。即係你單論個原局係一個有問題噶嘛，即係啲火太旺又冇調候啊嘛。咁我哋睇下年少時有冇啊？嗱，佢月未藏干都冇水啦，跟住去到19歲下個大運丙申個申個地支自身會合嘅先逼少少水，但係佢原本都係熊熊烈火，你仲要等到19歲先迎，即係先喺個大運度迎嚟第一滴水嘅，咁即係佢就算捱得過，佢身體都唔會好咯。咁同埋咧，我都學識多咗個資訊，就係原來咧，因為外國人好多時都要校個下令噶嘛，嗰個出生時間。咁原來外國嘅一啲叫占星網站咧，好多時你入翻佢正確嘅時辰咧，佢會自動調埋下令咯，嚇。咁所以西占界咧用1054呢一個時間去起盤咧係毫無爭議嘅，因為佢哋係自動已經調咗下令噶啦喺個 app 嗰度。咁但係我哋中式術數冇噶嘛，所以要自己去校翻個真太陽時啊，同埋或者係你要揾翻正確嘅12時辰劃分啊，計翻啲經緯度啊、時區同埋嗰個出生年月日嗰一日嗰個劃分，即係請教我嘅西占朋友啦。咁佢就我就問佢，如果用1054呢個時間冇調下令的話，出嚟嘅結果係點呢？咁佢就話其實咧，即係啲術語嘢我唔係太識啦。咁但係都係同啲兩個盤咧，都係同啲血液循環有關嘅，即係火嘅疾病嘛。咁你睇翻其實無論你辰時定巳時都係火旺嘅。咁身體嘅部分咧會對應小腿啦。咁見啲新聞寫咧話佢小腿咧的確有時有啲問題。咁靜脈曲張即係都係啲血液嗰啲啦。咁但係遲一個鐘咧，即係用翻冇調下令的1054咧，即係唔係用9點幾嗰個時間咧，
就係的確個問題係會再嚴重啲嘅，咁咪講到咯，係啊，因為你巳時嗰個火更旺啊嘛，辰時嗰個火都旺，但係冇咁誇張啊嘛。跟住咧，佢又再補充啦，心臟咧有機，火星咧係佢最大凶星落獅子，獅子長心臟，同時咧就有同太陽有刑衝啊。咁特朗普嘅水星咧，太陽有影點關係，等同於合上刑太陽刑水星。咁兩個盤都係有機會係有心臟問題，呢個 make sense 嘅，係啦，因為佢都係嗰句啦，佢兩個盤都係火旺嘅，不過一個至少會更加旺啦。即係佢呢度係有講到，如果係冇調下令嗰個咧，問題係會更加嚴重啲㗎。冇下令能量基本上喺12宮，係醫院之地。佢真係話，如果呢個時間冇調到下令咧，其實就係長瞓醫院咯。咁咪符合咗喺巳時嗰個話身體好差嗰個解讀咯。係就係話呢個人如果係自視嘅話，其實佢早年已經係五勞七傷噶啦，係啦。咁我都唔知佢點樣即係做到咁多嘢咯。所以整體嚟講咧，即係我就咁揸起辰時個盤，就我唔會覺得辰時一定係佢嘅，因為係咪佢咧都要對好多細位咁，但係都好大工程啦，就即係寧願做啲收費 case 都即係唔搞呢啲嘢住啦咁樣。咁但係巳時嘅盤，我係真心覺得冇可能係佢咯，係啦，即係無論係用八字啊，用紫微斗數啊，定係西占啊，叫朋友幫我去啊，如果唔調下令，即係照用嗰個字，大家中原會用嗰個巳時嗰個時間，個結果都係符合嘅話，咁點解大家都仲覺得係即係一定係巳時咧？即係最後我都要澄清翻一樣嘢啦，即係我唔係話覺得師傅用巳時盤係即係唔專業啊定乜嘢，因為有好多時我個角度啊，我覺得咧對盤咧唔係命理師責任嘅，係啦，呢個我嘅立場。有啲命理師唔係咁睇，但係我嘅立場係吓，咁個客俾咩時間我照論啦咁樣，我唔識通靈噶嘛，我點通到佢個盤係有錯定啱嘅啫？佢話有懷疑我先幫佢對嘅啫。咁同埋你對盤係睇兩個盤喎，唔係睇一個盤喎，即係我工作量都 double 咗。咁你收費都唔同啦，咁所以我係覺得大家直用翻呢個時間去開咗個巳時盤，就算佢較早1個鐘都係9點50幾分，大家都即係約定俗成既有嘅認知都係屬於巳時嘅。咁但係你邊會諗到我較埋時區咁啱條界紮得咁硬啫？即係佢就如果較早佢係真係50幾分先轉巳時嘅，真係有機會辰時，大家都唔會諗到呢樣嘢咯。整體而言咧，我就覺得巳時嘅機會都係非常之低咯。咁你話大家用巳時個盤睇到佢出年會好大鑊嘅情況底下，就大家睇佢嚟緊真係會點樣啦。咁之後都會有少少短片啦，去輕輕講下，如果用辰時嘅角度去分析Donald Trump 未來個運勢又會有啲咩見解咧咁樣。咁大家有興趣都可以繼續 follow 嘅。